迎大家參加國情會主辦嘅經濟飯講。今晚我哋咧就好開心咧，就請到阿李建英先生咧嚟同我哋呢個分享。阿李生咧就係香港經濟同埋金融界嘅資深人士啦。咁佢係曾經做過香港政府嘅首席經濟師、金融管理局嘅助理總裁、金融發展局嘅高級顧問、歐洲清算銀行香港分行嘅行長。咁啊，資歷真係好深噶啦。咁今晚嘅題目咧，亦都好特別啦，因為咧就係第一就好長啦咁第二咧就裏邊嘅元素都好似好多。咁或者咧我哋就即係同阿 Esmond 傾下偈。我咧就抽絲剝繭咁樣咧，就係喺你嗰個題目嗰度咧，就揾啲元素出嚟咧，就係即係等你同我哋即係講解下，咁好唔好啊？首先咧嗱，我就好啊，好啊。睇即係你嗰個嘅題目就係叫外匯儲備啦。外匯儲備咁當然係有即係外匯同埋儲備啦嚇。儲備咧就係我哋亦知道，即係香港政府有啲嘅財政儲備啦。咁個外匯儲備啊係點樣嚟嘅咧嚇？即係嗱，我哋知道咧呢個所謂港元同呢一個美元掛鈎有啲關係啦。咁但係呢個香港嘅外匯儲備嘅來源係乜嘢咧？係喺幾方面咧？Esmond。好啊，好啊，都係多謝阿范教授你今晚請我嚟，咁咧亦都咧就都想同大家傾下呢個外匯儲備究竟係喺邊度嚟嘅咧？係從何而嚟嘅咧？咁樣同埋個同財政儲備之間嘅關係係點樣咧？嗱，我先講兩個數字先啦。外匯儲備總體嚟講咧，現時係大約係33,000億港元嘅等值。咁我用等值呢個 term 咧，就因為咧佢啲外匯儲備咧，其實就by definition 就一定係外匯嚟嘅。咁但係我哋容易我哋明白咧，就我哋將佢化為一個港紙，即係港元嗰個幣值，即係所以我話33,000億港元嘅等值。咁啊，財政儲備咧就係6500億到啦，而家最新嘅數字就係大約6500億港元。咁其實咧，外匯儲備嘅來源咧就有兩個不同嘅源頭嘅。一個咧就因為發行港幣嘅時候咧要有呢個美元作為支撐，作為個 support。咁所以咧個外匯儲備咧有大部分大約係2萬億度咧係攞嚟咧支持呢個港元同埋嗰個貨幣基礎嗰個發行嘅。咁呢個我遲啲我詳細講下呢啲貨幣基礎係乜嘢嚟啦，咁樣嚇。咁呢個就係所謂叫做呢個就係支持港元發行嘅 backing portfolio，即係喺金管局咧就叫做 backing portfolio。咁嗰度大約就係2萬億度。咁另外嘅13000億咧，其中一部分咧就係來自呢個財政儲備啦。因為政府如果係財政有盈餘嘅時候咧，絕大部分咧都會攞咗去咧係買呢個外匯嘅，外匯譬如一啲外國國債啊之類嘅嘢。咁所以咧嗰6800億嘅財政儲備咧，其實就已經滲咗落去嗰個外匯儲備，成為其中一部分噶啦。咁大家可能都覺得奇啦，咁就係2萬億就係同貨幣發行有關啦，6800億就係財政儲備啦，咁加埋都係26000幾億啫，咁點解有33000億喺度咧？咁樣其他有剩嗰幾千億咧，就係咁多年嚟嗰個收益啦，可以話係。咁其實咧就有三大來源，第一就係貨幣基礎發行嘅時候所產生嘅外匯儲備啦，第二咧就係財政儲備攞咗去買外匯嘅時候變成外匯儲備咯。咁第三咧就係話呢一筆錢啊，咁多年嚟咧即係幾十年嚟咧所產生嘅盈利啦。咁就係呢個三個最主要嘅來源啦。咁係咪擺喺不同櫃桶嘅咧？抑或係撈亂使嘅咧？基本上咧係擺喺同一個櫃桶，個櫃桶咧就叫做外匯基金。嗱，我哋外匯基金咧係有一條法例嘅，叫 Exchange Fund Ordinance 外匯基金條例。外匯基金咧係邊一時成立嘅？1935年成立嘅，成立嘅主要目的咧就係要保衛港元，即係港幣嘅匯價。咁呢個就係外匯基金成立嘅最主要嘅目的。咁
呢一紮嘢，無論財政儲備又好，因為發行港元嘅貨幣基礎而產生嘅外匯儲備又好，又或者係經年咁多年嚟嘅盈利又好咧，都係擺喺同一個櫃桶，就係外匯基金啦。我又唔係好明啊。如果你話，因為而家坊間就好多討論啦，即係話，哎呀，而家儲備縮小啦，又危機啦，即係喺幾年之後冇晒啦，即係咁。咁首先，譬如我哋可唔可以將嗰啲嘅即係咁多年累積嘅，起碼即係話即係所謂賺翻嚟嗰啲啦，擺埋落去嗰個嘅財政儲備嗰度，咁啊好睇好多啦，係嘛？即係咁就可以嘅，可以嘅，冇聲音啦，係嘛？可以嘅。嗱，外匯基金嗰個邊個能夠決定嗰啲錢點樣用咧？就係財政司。財政司係有權決定外匯基金點啲嗰啲錢係點用嘅，但係亦都要符合嗰個外匯基金嘅條例裏邊嘅規定。因為外匯基金成立嘅主要目的咧就係保衛港元嘅匯價。咁喺90年代初期咧，喺1991年嘅時候咧，就曾經將外匯基金嗰個工作嘅範圍或者佢嗰個職能咧係加大咗啲嘅。除咗係保護港元嘅匯價之外咧，為咗維持香港金融、財政、貨幣各方面嘅穩定咧，即係喺個條例嘅本身嘅英文版就叫做 Monetary and Financial Stability。如果係有需要加強或者鞏固香港嘅 monetary and financial stability 咧，財政司係有權動用個外匯基金嘅。即係話，如果某啲情況底下，如果財政司覺得唔使用外匯基金咧，可能會有影響香港嘅金融同埋財政嘅穩定性咧，係可以動用嘅。咁至於話可唔可以喺其他方面用咧？喺正常嘅法律嘅理解裏邊嚟講咧，就唔可以同呢個monetary and financial stability 無關嘅事項上邊咧使用呢一啲錢嘅。咁咧所以咧就誒答下頭先范教授個 question 咧，即係話可唔可以攞當係一個普通嘅財政來源咁去使用咧？係可以話係得，亦都可以話係唔得，就視乎嗰個法律上嘅理解，究竟外匯基金嘅職能有冇包括嗰一個特別嘅項目啦？嗯，係嗱，外匯啊，當然就唔係淨係美金啦，係嘛？即係當然啦，我哋即係港幣同美金掛鈎啦。咁啊，但係我估啊，即係我未睇過啲數字啊，佢唔知有冇呢個數字公開話，譬如我哋美金幾多，其他嘅貨幣幾多，有冇咧咁樣咧？嗱，佢冇呢個數字公開講嘅，咁但係實際上係即係嗰個分配係點樣咧，就冇一個好清楚咁講話係嗰個比例係點樣嘅。咁但係咧就因為始終都有一部分係外幣啦，咁所以你會留意到咧就係逢親我美元弱嘅時候咧，外匯基金喺呢方面嚟講咧個業績係會好咗啲嘅。咁點解咧？因為如果美元弱嘅時候，將其他嘅外幣強咧，其他外幣強嘅時候，佢化翻做美元嘅時候咧，計翻做美元嗰個unit 咧，咪變得多咗咯。咁所以咧，即係呢個情況係好常有嘅，就係話當美元弱嘅時候咧，外匯基金嘅表現咧，反而係會好咗嘅，因為剩翻低，就算係少部分咧，少部分嘅其他嘅外幣咧，當佢化翻做美元嘅時候咧，嗰個數係會大咗啊嘛。嗱，你頭先講到呢個嘅管理啦，咁啊，其實係我哋係咪好即係話好積極咁主動咁去管理呢一啲嘅外匯啦？咁譬如因為外匯咧就牽涉到呢個嘅即係風險啦，即係呢個嘅波動啊、上落啊咁樣。我哋係咪即係好即係好一個所謂主動式嘅去管理咧，抑或係被動式嘅管理咧？嗱，如果跟個 benchmark 咁講咧，啊，咁啊呢個就跟足個 benchmark，咁啊當然係一個即係比較被動啦，因為跟足個 guideline 去做嘢啫咁樣。咁但係頭先我咪提過話有個所謂嘅一個嘅 technical breach 嘅，即係話你可以多過呢個 guideline 或者少過呢個 guideline 某一個比例嘅，某一個 percentage point 嘅。咁所以其實其實呢個亦都唔係淨係外匯基金係咁嘅，其實大部分嘅財富管理嗰啲
嗰啲portfolio manager 咧都係咁做嘅。你有個 guideline 俾咗佢，但係你係會容許佢有個 bridge 嘅，以是佢都會有一個就係略為 active 一啲嘅 management 咁樣。咁嗱，如果我哋睇翻咁多年嘅所謂嘅 track record 啦，你覺得即係嗰個嘅外匯嘅儲備嘅管理係唔係都係我哋可以放心嘅咧？可以咁講哦，我覺得絕對係可以放心嘅。啊。就係你話呢個其實咁多年嚟咧，個 track record 咧，即係嗰個一路嘅一個業績嚟講咧，都係算係穩定，亦都係比較係好嘅。呢個我諗我哋其實係可以放心呢樣嘢，因為基本即係成樣嘢嚟講都係會與時並進啦，即係喺啲新嘅投資項目啊，同埋喺嗰個新嘅投資技巧裏邊咧，一直以嚟咧，因為你有咁多錢，即係你揸住咁多錢去管理咧，一路都係會即係跟進嗰個最新嘅發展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係可以放心嘅。咁而當然啦，一個咁大筆嘅錢，講緊33,000億港元等值嘅數目，呢一筆錢咁講，梗係用一個比較保守得嚟咧，亦都係會即係盡量爭取一個好啲嘅收益嘅情況底下去做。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係應該可以放心嘅呢樣嘢係講。我哋知道就 HKMA 當然唔係中央銀行啦，咁但係咧佢都亦都有一啲即係中央銀行嗰啲嘅所謂嘅即係功能咧，佢都做一啲嘅嚇。咁啊，我哋見到好多全世界好多中央銀行咧，就有啲即係買金或者係存金嚟要做佢哋嘅儲備啦。咁你覺得香港呢一個嘅外匯基金，即係外匯儲備啦嚇，就有冇金嘅份額喺度咧？抑或係所有都係揸呢個外幣咧？係有冇需要係即係喺黃金嗰方面係要即係作為一個儲備嘅考慮咧？喺全球嘅央行裏邊嚟講，其實揸黃金嘅比例咧都唔係高嘅。咁就喺香港嚟講，誒我估咧，我哋都係有揸嘅。不過個比例咧，同其他央行或者係金融管理局一樣咧，個比例都唔會係太高嘅。即係其實好吊詭嘅地方就係全世界嘅央行嘅外匯儲備咧，揸黃金揸得最高比例嘅咧，就係美國嘅啫。因為全球嘅黃金儲備咧有23%咧喺美國嘅，咁同再加埋咧就係美國基本上冇乜揸其他外幣作為外匯儲備嘅，咁所以佢個儲備咧大部分都係黃金嚟嘅。咁但係其他嚟講咧，無論係一啲發達國家或者係發展中國家咧，外匯儲備裏邊咧，黃金佔嘅比例咧係少嘅，係少嘅。原因好簡單，因為黃金冇利息嘅，其他外匯嘅儲備咧都係有利息嘅。咁好難話你即係一個央行咧，唔可能話靠話我揸黃金就搏佢升啦咁樣。即係一間央行唔可以用咁嘅 mentality 去處理呢件事噶嘛。咁所以佢多數嚟講咧，即係央行都係要買一啲咧係有利息收入嘅金融資產嘅。咁樣不外乎都係即係債券啦，誒、甚至冇係銀行嘅存款啦，股票啦呢啲，即係本身嚟講冇利息收入嘅，其實就係好難作為一個大比例嘅外匯儲備嘅資產嘅。嗯，嗱，頭先我哋講到呢個嘅，即係最近社會好多聲音啦，即係話我哋儲備少啦，係咪危機啊？係咪需要做啲嘢啊？係咪要加稅啊？呢樣嗰樣啊咁樣。啊Esmond，你擔唔擔心咧？嗱，而家呢啲最近係宣布咗呢個新嘅財政預算啦。咁照你睇啲數字，或者照你睇個將來嘅發展，你擔唔擔心呢樣嘢咧？我個人嚟講就一啲都唔擔心。嗯我覺得而家嘅財政情況咧，唔需要太過憂心。嗱，我哋今年
嗱，就以財政司陳茂波先生佢最近講啦，就係話我哋嘅赤字咧就係大約係800億啦嚇，800億赤字啦，2025年至26年800億赤字。咁另外咧就係話新發行嘅債券減去需要贖回嘅債券咧，嗰度咧大約咧係有大約係1100億到嘅，即係話新發行嘅債券咧係會多過贖回嘅債券嘅數目咧係1100億到。咁你話誒咁我就算加埋呢1100億咧，再加埋呢800億咧，咁咧就係1900億啊！即係話你話，即係你當呢個即係發債嗰啲收入咧，其實都唔可以即係長期靠發債收入嘅咁樣。咁你話 OK，由本嚟綜合赤字係800億，再加埋新發債減去贖回債券嗰度咧就係1100億。咁呢度加埋1900億啦，咁就係個大啲嘅赤字啦嚇。嗱，咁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留意咧，就係最近嘅股票成交。最近股票成交咧，好多日咧都3000幾，接近4000億嘅。咁大家唔知有冇一個概念，就係如果係每嗰一日嘅股票嘅成交係4000億嘅時候咧，印花稅係收幾多錢嘅？印花稅係收8億嘅，8億嘅。一年有244個交易日，8億乘244咧，1950億啦，1950億。咁啊，Esmond 你又搞錯啦，1950億唔係 net increase 嚟嘅喎，你平時都有收開印花稅㗎啦，咁樣。好啦，咁我就當呢個1000億成交一日咧係個基本盤，1000億成交咧每一日咧印花稅咧收2億。244個交易日咧，即係當我基本盤咧就收咗大約係500億到啦。1950億減500億咧，就有1450億啦已經。即係話多咗都1450億咯。頭先我用嗰個比較即係所謂即係 overstay 一啲嘅個赤字咧，係講緊1900億啊嘛。即係喺帳面上其實就800幾億啫。咁而家話整即係再發債嗰啲都計埋落去啦，咁樣我1900億啦。但係如果係淨係股市嘅個成交一多咗咧，就已經係1450億內多咗。咁所以我唔覺得我哋需要好擔心嗰個赤字。我覺得呢個赤字咧唔係結構性嘅，係周期性。只要個經濟一復甦，或者個經濟再旺喺而家呢個水平再旺一啲嘅話咧，個赤字就自然會消弭於無形㗎啦。咁咧點解我又會咁樂觀話股市可以有3、4千億一日咧？咁樣咁，但係呢個係事實，係呢幾個月嚟都係有咁樣情況㗎。當然啦，最多日咧係講緊6000幾億啦嚇。舊年9月尾10月初嘅時候，咁而我哋仲同先前嚟講，譬如2015年當時嚟講啊。港交所話嗰時係一個即係大時代啦，但係嗰時大時代都係講緊1000-2000億嘅啫，同今次係有幾有唔同嘅。我就唔係特別着意嗰個恒生指數嗰個水平，我反而就係睇個交投量，因為個交投量咧基本上咧係直接影響到個印花稅嘅收入嘅。譬如好似今日咁啦，今日成交係3770幾億。又係接近4000億，即係已經政府又收7億幾噶啦，已經有嗱。咁呢啲嘢嚟講咧，我覺得係未反映喺個 budget 嗰度嘅。咁唔反映都係啱嘅，因為做 budget 嘅話咧，尤其是政府嘅 budget 咧，一定要保守一啲嘅，即係唔可以好似即係我哋呢啲咁嘅普通市民咁樣，即係咁樂觀咁去睇嘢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佢唔計呢條數落去咧，亦都係合理。咁所以我自己嚟講咧，就一啲都唔悲觀喎。係咁啊，所以今晚咧，我哋咧呢個訪談咧好有用，因為咧坊間咧好多咧就係啱啱同你即係相反嘅論調啊，即係話咧而家咧個赤字咧係結構性嘅，即係啲要做啲咩嘢啦，要點樣改啦咁樣。咁啊呢樣咧就係即係你嘅你嘅論調咧就係有啲即係清涼劑嘅作用啊，係咪？如果個人嚟講咧，就即係嗱，你嗰個嘅儲備啦，儲備都係一個所謂呢個
睇成一個即係儲蓄咁樣啦嚇，即係自己嘅財富一部分啦咁。咁個人嚟講咧，就係儲備越多咧，就係梗係越富有啦，越好啦，係嘛？即係越安全啦，咁樣係嘛？咁但係對一個嘅經濟體，即好似譬如香港呢個經濟體，儲備多少對呢一個香港嘅經濟嗰個嘅運行運作，點樣影響法咧？係唔係好似即係可有可無咧？係即係你嗰個題目裏面提到啦，係咪可有可無咧？抑或係即係我哋真係需要啦嘅儲備？或者我哋咧就已經係習慣咗從一路以嚟咧都係有好豐厚嘅儲備啦。而家咧就少咗啲咧，就個心裏邊就好唔舒服咧咁。范教授，我覺得呢個咧就可以用呢個即係國內好常用嘅推理，就係六四開啊。點為咗六四開咧？就因為我哋3萬3千億嘅外匯儲備裏邊咧，有兩萬億等值嘅港元咧，其實係支持緊我哋嗰個貨幣基礎嘅。我哋個貨幣基礎咧，包括咗已經發行咗嘅鈔票，亦都包括咗商業銀行存喺金融管理局嗰個結餘，亦都包括咗金融管理局所發嘅外匯基金票據同債券。呢三嚿嘢咧，我哋就叫做 monetary components， 即係貨幣基礎。呢三樣嘢加埋嗰個而家嘅市值咧，大約係2萬億港元等值。如果係咁嘅時候，就應該呢2萬億咧，就一定要喺度嘅。咁所以咧，佢就一個就唔係可有可無啦。應該呢個就非常之重要啦。呢一嚿就咁，另外個13000億咧，即係另外嗰40%咧，就其實就真係唔係一定要擺喺外匯儲備嘅。你可以將佢咧係使翻喺香港嘅經濟裏邊嘅，從而加快香港嘅經濟增長嘅。因為外匯儲備咧，其實 by definition 咧，就即係你買外國嘅金融產品。咁嗰啲外國金融產品咧，不外乎都係債券啊，或者係股票啊，或者係其他啲金融嘅工具啦，有利息嘅金融工具啦。咁你都係投資咗喺其他地方嘅呢一啲咁嘅呢一啲外匯儲備都係，而唔係用翻喺香港嘅經濟嗰度嘅。咁所以我就提議就話，嗰13000億咧，其實就有多少係可以斟酌嘅。金融嗰個即係貨幣基礎係2萬億，咁我有多啲嘅時候咧，咁啲人都係安心啲嘅，我哋啲市民都係安心啲嘅，啱嘅。即係錢就冇人嫌少嘅嚇，即係你多啲可以保護我哋個貨幣基礎，咁呢個係好嘅。咁但係係咪咧需要多13000億咧？定抑或係我哋可以需要少啲咧？而使多啲喺一啲香港嘅長遠嘅建設嗰度咧，而唔係去幫外國去建設咧？因為其實你買外邊嘅債券啊、股票嗰啲咧，基本上都係幫緊人哋去建設嘅啫。咁點解又唔係可以使多啲喺我哋自己嘅身上咧？咁樣嗱，咁呢個嚟講，大家係可以討論嘅。嗱，咁我亦都明白嘅就係傳統嘅諗法就係外匯儲備梗係越多越好啦。咁所以我就提議呢個即係六四開，有同嗰個貨幣基礎有關嗰一大嚿咧。我就用呢個老黃牛嚟做比喻，係必然有嘅，日日都要辛勤工作噶啦，一定要保住呢啲嘢嘅，咁樣啱嘅。咁但係另外嗰13000億咧，係咪一定需要咁多咧？或者可唔可以少啲咧？咁呢個咧，大家其實可以研究嘅。所以我就用咗一個可有可無啊，定抑或係只不過係一啲即係 nice to have，但係又唔係好 necessary to possess 嘅嘢咧，咁樣。其實即係跟住你嗰個思路嚟講咧，就係尤其是嗰個嘅外匯市場咧，近年嗰個嘅風險就好似係即係都幾多下嘅。就係尤其是呢一個即係除咗係市場風險之外咧，仲有呢個政治風險啊，同埋呢個嘅地緣政治嗰方面嘅風險啊咁。即係將佢拎翻嚟香港投資喺香港未來咧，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可取嘅方向啦。咁其實咧，我哋都聽有啲朋友咧都講話，即係真係要咁樣做，因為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譬如我哋睇到有啲突然之間啲外匯儲備俾人哋凍結咗咁，即係冇咗咁做，仲更加唔妥。咁以前咧有人講話即係
將佢要嚟填呢個交椅洲啦嚇，填海啦，咁即係倒錢落海啦，咁即係嗰陣時就好多人咧就好反對啦，咁啊，如果你照而家你咁嘅思路咧，就係、就算係倒錢落海嚇，即係如果係真係填到地嘅，呢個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方向嚟，係咪咁樣咧？可以係咁講啊，因為所謂賭錢落海又好，即係當然啦，我哋就唔需要特別話針對交椅洲嘅。咁你話北部都會區啊，各地各樣嘢都係一啲投資嘅基建嗰啲嘢嚟嘅。咁嘅時候，你使翻喺香港本土嚟講，你其實係就嗰個所謂我哋經濟好多時都好常用嘅所謂乘數效應啊嘛。你又使一啲錢喺啲基建嗰度嘅時候咧，製造咗好多就業啦，本地嘅就業啦，而喺度帶動咗嗰啲消費啦，咁樣各樣嘢係有個乘數效應嘅。但係其實你買外國嘅外地嘅債券股票咁，基本上對本土嘅經濟咧係冇個乘數效應嘅，亦都係冇一個特別嘅即係增長咁嘅。只不過心理上覺得自己我哋呢個城市係好有錢啊，有好多外匯儲備啊，咁樣係嘛啊？咁所以我就提議，即係頭先講個講法啦，即係用6-4開嘅角度去睇嘢咯，去分析個事物咯。即係最主要嗰嚿2萬億甚至乎2萬億再加啲，咁呢個可能係好必要嘅，等大家對嗰個港元有信心啊。咁但係另外一啲係咪需要咧？咁就真係可以商討啦，咁樣。嗯，嗱，我想請教你就係話，人民幣其實係唔係呢個嘅，亦都屬於呢個嘅外匯咧？嗱，對香港嚟講，定義上係嘅，即係本個呢個城市以外嘅其他貨幣咧，都當係外匯儲備嘅。所以如果我哋用呢一個，即係我哋儲備買呢一個，譬如話人民幣嗰啲嘅債券主權債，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佢哋可以考慮嘅方向啦。呢個係咪？係，同埋亦都已經有做嘅，即係一直以嚟都有買人民幣嘅主權債嘅。譬如尤其是喺香港發行嗰啲國債咧，每一年都有啦，係香港發行國債噶嘛，嗰啲都係有買嘅，即係都係算係外匯儲備嚟嘅，都係。係啦，嗱咁如果嗱點解我專登提人民幣咧？因為即係香港即係嗰個嘅所謂金融中心咧，其中之一樣即係最大嘅功能咧，就係點樣去處理呢一個離岸人民幣市場啦，係嘛？咁呢樣嘢咧，我諗我哋每一日嗰個成交量真係海量啊，真係好大嚟。啊，離岸人民幣市場嘅發展同呢一個即係嗱，我哋今日所講呢一個咁嘅題目，會唔會都係有即係可以拉埋嚟講咧嚇？即係係咪一個所謂好好自然嘅離岸人民幣嘅集散地啦嚇？即係呢個市場啦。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先可以做得好咧？呢方面嘅嘢係咪可以即係亦都可以同呢個外匯基金或者外匯儲備嗰度能夠即係拉埋嚟睇咧，拉埋嚟考慮咧？兩樣嘢，當然係有關係啦。但係我只係想提出在咧，香港作為離岸人民幣中心咧，現時嚟講咧，嗰個可以話個主導性嘅地位已經好強噶啦。離岸人民幣嘅業務咧，大約有80%幾咧係喺香港嘅，即係全球嘅離岸人民幣咧有80%幾係香港嘅。香港咧就係大家可能都未必留意到，其實香港咧嘅支付系統咧 payment system 咧，嗱，通常嚟講一個地區咧只係得一個支付系統就係本幣嘅啫。香港就有4個嘅，有港元啦，有美元啦，有人民幣啦，亦都係有歐羅嘅。嗱，呢4個 payment system， 呢4個貨幣嘅支付系統，交投量最多嘅係人民幣支付系統。雖然我哋香港大部分嘅交易咧，其實都係用港元啦，但係人民幣支付系統每一日嘅交投量咧係有3萬幾億人民幣噶，一日啊有33000億人民幣噶。點解有咁多咧？就因為好多離岸人民幣嘅外匯交易咧喺香港進行噶。如果你話33000億人民幣嘅喺個支付系統裏邊嘅交易咧，我相信有90%幾咧係同個外匯交易有關嘅，外匯市場交易有關。即係話喺香港咧嘅每一天咧
美元對人民幣嘅交易咧，係講緊咧，如果你用33000億呢個數咧嚟除7.3咧，係講緊大約係有成4000億美元等值嘅美元對人民幣嘅外匯交易咧，每一日喺香港進行緊嘅，所以個數目係非常之大嘅。咁你話究竟金融管理局會應該買幾多即係人民幣嘅國債咧？咁樣嗱，如果你從呢啲數字睇咧，市場嘅成交額咧，其實咧就係非常之大。你話一日已經33000億啦，咁基本上咧呢個係比較你話嗰啲金融管理局啊，或者係央行買人民幣嘅國債嘅或者人民幣債券嘅數目咧，嗰個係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細嘅數啦。因為其實喺市場上邊嘅外匯交易咧，人民幣對美元嘅交易咧，每一日講緊咧喺香港進行嘅咧，都講緊係而家咁睇應該係接近4000億美元等值一日㗎啦。嗱咁啊，另外一樣咧，我都想請教你啊，Esmond 就係、最近啊 Donald Trump 咧，亦都提到啦，就係、佢會將呢個虛擬資產啊 Bitcoin 啊，即係呢個 cryptocurrency 作為佢哋嘅即係儲備一部分。我哋點樣理解呢一個呢個咁樣嘅講法咧嚇？即係我哋想問呢個問題嘅背景咧，就係話，因為香港咧，我哋財政司都講到咧，即係香港亦都會係發展呢一個嘅虛擬資產嘅，即係呢個虛擬貨幣嘅一個市場嚇。嗱，當然啦，作為儲備一部分咧，呢個消息一出嘅時候咧，咁呢個數字貨幣咧，即係嗰啲 cryptocurrency 咧，就因為咁而被炒升咗啦，好似Bitcoin 啊啲咁啊，升咗一個幅度啦嚇，因為佢話會成為呢個儲備嘅資產。嗱，如果我講得直接一啲，呢樣嘢係一個噱頭性嘅嘢，多過實質性嘅嘢，係一個 gimmick rather than genuine。點解咁講咧？就係好多我哋大多數國家咧都好緊張外匯儲備，但喺美國咧，從來佢哋都唔緊張外匯儲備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好多時要需要外匯儲備嘅原因，就係因為有呢個貨幣嘅危機。我哋隻貨幣即係唔係淨係我哋啦，即係其實好多國家、好多地區、城市嘅貨幣咧都有被衝擊嘅危險嘅。但係美國咧，其實佢一直以嚟咧都唔憂慮佢隻貨幣會被衝擊嘅，因為佢係全球嘅所謂主導性嘅貨幣。佢基本上美元就係全球嗰個金融體系一個最重要嘅支柱，冇一啲 speculator 咧係夠膽去衝擊個支柱嘅。咁你話呢個情況底下咧，佢就邊度有需要呢個外匯儲備咧？所以美國咧只係因為因勢利導咧，就有呢個咁多黃金喺嗰度，咁啊當咗係儲備。其他嘅貨幣咧，佢都冇揸呢個，即係佢揸好少其他嘅外匯，即係其他嘅貨幣作為儲備嘅。就係因為佢哋基本上係唔需要外匯儲備，佢自己隻貨幣係嗰隻 world currency， 所謂係個 dominating currency。好啦，喺個咁嘅情況底下咧，你話加啲乜嘢落去做儲備咧，純粹就係幫助呢隻嘢咧喺個市場度炒賣嘅啫。我覺得就係唔係真係有咩實質嘅意義嘅啊？咁嘅時候，我所以就話，即係呢個係一個噱頭嘢，多過一個實質嘅嘢。嗱，咁大家會話，究竟我呢個咁嘅講法，可唔可以成立咧？即係話呢個主導性嘅貨幣，基本上係唔需要靠外匯儲備。我覺得係可以成立㗎。一次大戰以前嘅英鎊咧，當時嘅英國咧，又係冇咩需要外匯儲備嘅，因為佢基本上佢就係英鎊當時嚟講就係主導性嘅貨幣。如果大家睇翻呢個我哋嘅貨幣發展史咧，喺1900年至到1913年咧，當時嘅好多次嘅貨幣危機咧，就發生喺美元身上，因為當時嘅主導性貨幣咧就係英鎊，而英國當時嚟講咧
就有心咧想話咧撳一撳美元，等佢唔可以咧即係 challenge 佢或者挑戰呢個英鎊嘅地位。所以有好幾次嘅貨幣危機咧，就係美元被衝擊嘅。咁呢一堆嘅事件咧，就令到1913年咧美國成立聯邦儲備局嘅其中一個幾緊要嘅原因。咁所以咧，我自己嘅睇法就係話咧，美國基本上係唔需要外匯儲備喺而家呢個境況裏邊，因為佢係主導性嘅貨幣，冇人敢衝擊美元嘅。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嘅所謂將呢個 Bitcoin 或者將一啲cryptocurrency 咧擺落去做外匯儲備咧，其實係一個噱頭嚟嘅，一個即係製造市場嘅炒賣活動，多過有真正實質嘅意義。好啦，咁大家你會問點解美國會有咁多黃金啊？咁樣佢如果佢又唔需要外匯儲備，佢有咁多黃金咧，其實真係可以話係 by default 啫。點解咧？就係喺20年代、30年代、40年代、50年代嘅初期咧，美國都係 trade surplus。當時嚟講，佢係一個出超國、盈餘國，佢就要求其他國家咧或者地區咧俾呢個黃金佢。去結算嗰個貨幣嘅逆差，但係由50年代開始咧，美國就開始進入呢個赤字嘅時代，年年都係入超嘅，佢要即係俾錢出去，即係所謂要俾錢去買其他國家嘅貨物嘅。當美國係現 trade deficit 嘅時候咧，佢就唔係用黃金去買嘢喎，佢用美元去買嘢喎。於是乎啲黃金咧就 get stuck in US 啦 ，in the US 啦。就成為咗美元，即係23%嘅世界嘅黃金嘅儲備咧，就聚咗喺美國嗰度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呢樣嘢係一個噱頭嘅嘢，唔係一個實質嘅嘢。就呢個係唔係即係要支持呢一個所謂世界對美金即係美元嘅一個嘅信心嘅舉措咧？咁即係包括咧即係有一個提法就係話將佢哋收藏嘅黃金咧，能夠即係再以呢個市價即係再重估佢嘅市值啊，然後加埋呢個 cryptocurrency 啦，咁而家咧佢嗰個所謂個美金嘅 backing 咧就係好足夠噶啦咁樣。咁當然咧，大家知道咧，即係話而家美金其實即係一個所謂世界性嘅即係儲備貨幣咧，又因為人一般嚟講咧，即係對美國嘅經濟都係有信心，即係呢個冇呢個信心危機喺度。咁會唔會呢樣嘢係除咗話即係炒賣呢個即係話係噱頭之外，係咪即係亦都係俾一個 signal 啫？俾個信號，即係話嗱，我哋美元咧係有好強嘅 backing 㗎。嗱，啲金咧實際上咧而家值好多㗎，同埋我哋有個 crypto 都擺埋落去啊，咁樣有冇咁嘅情況咧？嗱，冇，我覺得冇嗱。黃金就算用而家接近$3000一盎司嘅市價，全美國嘅金嘅存量，即係嗰個 reserve 啊，嗰個儲備咧，係講緊8000幾億美元，同佢36萬億美國國債咧，小巫見大巫。咁如果與其話你用 Bitcoin 或者其他嘢嚟作為 reserve 咧，對美國嚟講咧，就遠遠不及佢發行一啲咧，就係叫做一啲叫做 US coin， 每個 coin 咧係1萬億嘅，咁都得嘅。36萬億國債用36個 coin 咧，可以叫還晒你嘅咯。其實如果佢要還嘅話，即係佢要咁樣整嘅話，嗱呢樣嘢其實咧就即係話睇得出咧就係 support 住美元嘅，其實就唔係 reserve， 唔係 reserve， 係嗰啲即係非主導性嘅貨幣，即係 non-dominating currency 咧，先需要 reserve 去 support 啫。而嗰隻 reserve 咧就係嗰隻 dominating currency， 即係美元啊。我真係講得再清楚一啲就係，如果你嘅地區或者你嘅國家嗰隻貨幣咧唔係美元，所以你就需要 reserve。而嗰啲 reserve 咧主要就係美元，即係話咧，你如果嗰個地區或者國家咧唔係發行嘅啫 dominating currency 嘅話咧，你就需要揾隻 dominating currency as reserve。
但係如果你個地區或者國家咧係發行緊嗰隻 dominating currency 嘅話咧，你係唔需要 reserve 㗎，因為你就係全世界嘅 reserve 啊。咁所以你話，咁你話，我好擔心美國36萬億國債。首先，你而家見到阿 Trump 嘅做法咧，你真係一啲都唔使擔心。點解咧？佢而家話發行嗰隻即係美元，即係美國嘅金卡啊，每張金卡咧要500萬美元去買嘅，就可以攞到個居留權啊之類之類嘅嘢啦嚇咁樣。咁其實咧，你知道全世界80億人口裏邊咧，有1000萬人買咧，就已經可以製造到，即係可以俾到美國政府咧50萬億噶啦，就已經more than pay up全部美國嘅國債嘅，嗰36萬億嘅。咁但係你話Esmond 你呢個諗法咧，實際上就太誇張啦，邊度有1000萬人去買啊咁樣？但係實際上咧，你諗真啲咧，唔使1000萬人買噶，你有36萬人，即係喺今後12個月，你有36萬人買咧，佢嘅國債咧個價咧就已經升到無倫咧，個債息係跌到0噶啦。點解咧？嗱，如果你有36萬人買，每人俾500萬美國政府咧，就即係1.8萬億美元，1.8萬億美元。美國而家嘅赤字咧就係1.8萬億美元嘛，每一年嘅赤字。如果你話有1.8萬億美元嘅收入，因為有36萬人買呢一啲即係美國嘅金卡咧，500萬張啊，咁其實佢即嗰一年咪即係變咗冇咗赤字咯。佢本來有1.8萬億赤字噶嘛，你有36萬人買啲金卡咧，就會製造到1.8萬億嘅收入咯。咁如果一冇赤字嘅時候咧，即係話嗰年咧，佢唔需要發行新嘅國債。佢一唔需要發行新嘅國債咧，全球嘅市場咧就為之震動，因為美國國債咧就係全球市場嘅抵押品嚟噶，一個金融市場嘅抵押品嚟嘅。因為咁嘅時候咧，美國國債變成期貨可居，一定係個炒到個天價噶啦，個價就飛到上天。而於是乎咧，美國嘅債息就變咗0。咁嘅時候，佢嗰個財政赤字就解決咗。都唔需要再 worry 話咧，即係美國國債太多啦，因為啲人會覺得恨美國國債太少啊，你發行多啲啦，唔該你，因為咧我而家要做抵押品噶嘛，美國國債係咁，所以你話喺一個即係如果呢隻貨幣係 dominating currency 嘅時候咧，其實你有好多張牌可以玩嘅，唔需要靠 reserve 嘅。咁但係你話當某啲嘢嚟做 reserve， 從而喺個市場度炒賣下3幾日咁樣咧，咁就無妨。咁呢啲係揾錢嘅方法嚟啫。係真係好有趣啊！嘅 topics 呢啲發展。而家時間咧就已經係過得差唔多啦。咁我諗我哋可以開放俾大家其他朋友，即係有啲咩問題可以即係討論一下。嗱，而家咧有一個網上咧有一個問題啦。佢話：請問咧，美國係唔係有一個所謂債仔嘅心態，唔使擔心還錢有拖冇欠，用新債冚舊債咧？咁樣有冇呢咁嘅情況咧？係新債冚舊債係佢哋一直以嚟都覺得係冇問題嘅。咁而個金融市場咧，世界金融市場咧，亦都覺得係冇問題喎。我頭先咪講咗話咧，佢嘅國債基本上喺好多金融市場咧係好重要嘅抵押品嚟嘅。嗱，其實咧喺金融市場嚟講咧，佢哋大致上唔會憂慮美國國債太多，佢哋反而會憂慮美國國債太少。當克林頓 Bill Clinton 佢咪有次咧，好少有嘅，做總統咧都攞張 slide 出嚟咧，就話我哋個國債咧就一路會跌噶啦，因為我哋而家有 surplus。即時嗰時候咧，金融市場嘅反應就話：咁點算啊？如果美國國債冇咗嘅時候，我哋用乜嘢嚟做 collateral 啊？咁唔通用啲 corporate 嘅 debt 嚟做一個即係一啲即係頂級嘅 collateral 咩？冇人敢咁做啊嘛。咁所以最主要嘅 collateral 始終都係美國國債啊嘛，所以佢話新債冚舊債係完全冇問題。但係阿 Trump 嘅諗法咧，佢係 think beyond the box，but work within the box。
佢就諗到一個新方法咧，就係話咧，令到個國債更加吃香。點樣更加吃香咧？頭先講嗰個即係500萬嗰個，即係美國金卡嗰個，就可以令到國債更加吃香嘅。因為你攞咗呢啲錢之後咧，令到個赤字少咗，或者甚至乎冇咗嘅時候咧，美國國債就會非常嘅香噶啦，因為佢唔使發行新嘅國債啊嘛。嗰時候咧即係仲有就係，如果因為咁嘅時候，美國國債吃香嘅時候咧，個債息就會跌噶嘛，跌到零嘅時候咧，美國就算發行咗幾多國債咧，佢個 debt service ratio 咧都係零嘅。因為我哋小學已經學識呢一個非常之重要嘅 formula 啦嘛，任何數字乘零都係等於零噶嘛。即係如果佢嘅利息係零嘅話咧，佢嗰個 interest payment 咧就等於零噶啦。嗱，咁呢樣嘢咧又係令到個赤字會減少好多嘅喎。因為而家嘅美國赤字一年咧就18000億咧，頭先我講過咧18000億，其中有12000億咧就係還國債利息嘅。如果國債利息變咗零嘅時候咧，個12000億啊，18000億嘅赤字，12000億咧，其中12000億咧就還國債利息嘅。佢12000億咧又唔使話，就唔使俾出去嘅咯。於是乎個赤字咧就變咗6000億嘅得翻。如果你話新發行嘅國債由本來18000億減為得翻6000億咧，佢國債又係會炒到上天嘅，嗰個價又會。今晚李生講嗰啲嘢咧，就我諗係顛覆咗好多人嘅諗法。嗱，而家我哋咧就係開放俾大家，即係隨便提問。請大家舉手或者係搶咪都得。有邊位想問問題咧？Hello，聽唔聽到我講嘢㗎？聽到聽到。我想問下咧，嗰個 exchange rate 係7.8啦，已經定咗差唔多就嚟 close to 30年啦。有冇可能性呢一個 exchange rate of 7.8係會 readjusted 嘅咧？因為30年來我唔相信嗰個exchange rate 係唔轉嘅。咁呢一個咁 unrealistic 嘅7.8係有冇機會喺來年轉變嘅咧 ？Thank you。冇機會。其實唔止30年啦，42年啦，42年啦，係冇機會改嘅，冇機會改嘅。其實你改得一次咧，啲人就唔信噶啦，所以係唔改得嘅。即係簡單嘅答案就係唔改得嘅。同埋咧，唔係話嗰個定咗個 rate 之後咧，時日耐咗咧，佢就會有問題。唔係嘅，因為其他嘅 economic variable 咧，其他嘅經濟變數咧，會環繞住呢個7.8呢個 rate 咧去運轉嘅。即係話咧，唔係話嗰個 rate 時間越長咧，佢嗰個 validity 係越低。唔係嘅，因為其他嘅 economic variable 咧係will adjust themselves so as to justify the rate。個情況係咁樣。簡單答案就係一定唔會轉。好。有位朋友咧就問啦，佢話嗱，賣金卡咧就係買得1年啫，咁第2年點樣咧？咁係咪要年年咁賣咧？咁或者係要即係係㗎，佢冇話過話買1年㗎。我用1年咧，只不過話1年只要有36萬人買咧，佢個赤字就冇咗咁解啫。其實佢係年年賣㗎。係咁當然呢個世界好多有錢佬嘅，咁但係咧就每1年要30幾萬人咁都幾係㗎喎，係嘛？有錢佬都有生仔㗎嘛。如果佢話一早佢已經幫嗰啲仔女都買埋嘅話咧，咁咪即係話一個買咧就其實就衍生咗幾個㗎啦。係。同埋將來咧，仲會有啲特殊嘅情況咧，就係嗰個位有錢嘅人士咧，佢究竟中意邊個，唔中意邊個，幫邊個買，幫唔幫邊個買咧，又成為一啲好有趣嘅話題噶啦。咁嗰啲即係可能嗰啲即係娛樂週刊咧，亦都成日講呢啲嘢噶，到時會。好，咁問題咧就係話喺而家呢一個中美貿易戰當中，如果中國賣大部分嘅美國國債咧，對美國而家嘅財政方面係咪有啲好大嘅影響咧？咁樣
冇影響。7000幾億嘅國債，相對於36萬億嘅國債，小巫見大巫。就算就算我哋中國唔買，佢咪聯儲局買埋佢咯，冇影響。即係我唔想即係令到大家有個觀念就話其實都好重要嘅，幾千億國債咁樣。你要睇下實際數字嘛，一年佢發行18000億，你而家手上揸嘅係7000幾億，你根本上呢段時間已經慢慢嚟減持噶啦。咁所以咧，你用個 stock concept 又好，你用個 flow concept 又好，佢重要性都係好低，所以我覺得冇影響。好，十分好。我頭先見到阿 Henry 係舉咗手嘅，陳恒興係好多謝范教授，咁啊好多謝阿 Esmond 嘅精彩分享，咁啊我亦多謝多謝。都有啲觀點同你係好一致嘅，即係我對於特區政府嗰個財政咧，我都係持好樂觀嘅態度。因為特區政府有好幾個銀包啊，咁而家只不過一個攞嚟裝 petty cash 嗰個銀包咧，就使得比較多啲。咁但係就無需要因為咁咧而引起呢個不必要嘅恐慌啊。咁有兩個問題想向阿 Esmond 請教一下。一個咧，大家研究下，係好好。就香港咧係作為人民幣嗰個外匯嘅中心啦嚇，一個處理中心。咁頭先講到咧，港交所嗰度咧，股票嘅交易咧就帶嚟咗咁大嘅收益。咁做呢個離岸人民幣嗰個交易處理咧，請問香港有啲咩得益咧？即係喺金錢上高可以增加咗幾多收入咧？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近日咧，大家可能都留意到有個新聞咧，就 BBC 有個記者咧，就喺嗰個兩會嘅時候咧，就發咗一段新聞出嚟，就話中國政府咧係已經準備咗咧，隨時同美國進行任何形式嘅呢個戰爭，即係關稅戰爭、貿易戰爭乜戰爭都可以。咁其實呢個冇再講落去啦，但係呢個對香港嚟講，實際上都係居安思危。咁我哋而家手上嗰啲咁嘅外匯儲備裏邊有咁多係美元嘅時候咧，咁係咪應該要點處理會比較好啲咧？咁上個禮拜咧就雷鼎明教授咧就喺一個公開嘅場合咧，亦都講及咧，就佢認為咧就應該將香港嘅外匯儲備咧，頭先所講嘅，即係扣除咗個2萬億鬆啲出嚟之後咧，嗰10000億咧，應該係可以做翻香港嘅一啲投資咁為自己要做翻啲嘢，就唔好成日擺咗喺外邊。咁我亦都想再進一步請教 Esmond 咧，即係呢1萬00億嘅外匯儲備咧，應該係點樣會用咧？係所得其好咧？咁呢兩個問題請教一下。好。嗱，我都答咗第二個問題先啦，就係外匯儲備咁應該係用幾多喺本土嗰度咧？咁樣嗱，我呢個咧就我冇一個好肯定或者係好有 insight 嘅答案。我諗所以其實今日就想同大家嚟討論呢個問題，就係嗰13000億其實應該使幾多喺本土嗰度咧？咁樣同埋使喺本土度係使喺邊啲地方咧？咁呢個我絕對就唔係專家啦。我相信咧好多在座咧比我咧就有方面有認識啦。究竟係使喺呢個基建啦，定係使喺教育啊，定使喺一啲即係福利啊咁樣？因為呢度其實管理外匯儲備同點樣去使錢咧，其實係兩碼子事嚟嘅。其實呢樣嘢就，因為有啲朋友就覺得，最好就使喺教育度啦，咁樣咁所以而家我哋北部都會區咪有幾間大學都會即係有個非常之即係廣闊嘅校園啦，咁樣。咁呢個當然呢個係可以係咁樣睇啦。有啲就話，我哋應該使喺一啲即係發展一啲我哋嗰個新興嘅產業嗰度咁樣。咁呢啲亦都係一個可能性啦咁樣。咁所以咁究竟係13000嘅裏邊有幾多咧？咁呢個其實有多少咧？就係一啲所謂 behavioral 或者係 psychological 嘅 economics 啊。
究竟啲人我哋市民覺得，哇！我哋2萬億就係嗰個 support 嘅港元嗰啲貨幣基礎啊，咁我要多 10% 先至大家先安心啊，定係多20% 啊大家先安心咧？其實嗰個可以使喺本地經濟嗰個咧，其實係一個 residual factor 嚟嘅喎。我哋覺得咧2萬億咧，起碼要加多30%，我就安心啦。咁即係26000億咯。咁26000億你33000億，咪即係話有7000億可以使喺本地嗰度咯。嗱，即係我調翻轉嚟睇啊！即係咁嘅時候咧，咁大家可能咧係最能夠接受嘅，因為就講話啊，我唔係啊，我係好驚青噶，我覺得33000億咧，我起碼有3萬億嚟保住啲貨幣基礎，咁你得3000億使咯，咁樣就係嘛？即係如果但係又唔係話我一個人或者在座咁多位就可以決定噶嘛？呢個可能真係要做一啲即係由香港呢方面嘅專家，大家去睇下究竟我幾多錢去保衛嗰個即係貨幣基礎，大家先至安心。咁就剩翻低咧，就可以使翻喺本地嗰度啦。而使本地乜嘢嘢度咧？究竟係嗱最簡單就究竟我哋應該係起多啲靚啲嘅，好似而家內地大灣區嗰啲安老院咁好水平嘅，咁嘅先至嚟滿足到我哋嗰個安老嘅需要啊咁樣。咁我咁嘅年紀嘅，梗係話，我都贊成啊，我就可能享用到咯。咁但係有啲即係年青嘅朋友好啦，唔買咁淨係起安老院唔得㗎，要應該起多啲嗰啲即係大學啊，或者就多啲人才啊咁。即係呢啲又係要社會去討論啊。呢個又唔係話我哋一個人或者一堆人可以去決定。好啦，第一個問題啦，我哋就算我話我有4000億美元等值嘅美元對人民幣嘅交易，咁究竟製造到幾多經濟效益咧？咁樣嗱，佢呢個咧就冇咁明顯話同印花稅嗰啲咁明顯。如果話好似印花稅咁明顯咧，話已經發達啦，就富豪應該真係水浸啦，因為你33000億啊嘛，股票成交就算幾多，而家都講緊4000億啊6000億度啫。咁但係喺呢個咧，其實咧，因為佢大部分咧都係用呢個即係場外交易嘅 over the counter 嘅。咁你而家因為 over the counter 咧，其實都有好多啲即係法律文件咧，嗰啲即係去 support 啊嗰樣嘢啦。咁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製造咗好多就業咧，就係一啲專業嗰度嘅，譬如會計啦、法律啦、一啲保險啦，呢方面咧都係有即係所謂有得益嘅。咁呢個係講就我就冇做過一個即係好嚴謹嘅研究嚇。咁但係肯定係有帶嚟好大嘅利潤，或者即係好大嘅經濟收益嘅呢一啲就，但係佢就唔同股票，因為股票有個牆啊嘛。有個牆就容易咧，就係政府去抽印花稅啊。呢一啲嚟講咧就冇。如果你話外匯市場要抽類似印花稅噶啦，我諗你即係趕走晒嗰啲外匯交易嗰啲交易員嘅咁咧就嚇。咁呢個就係我就係對呢兩個問題嘅答覆啦。係Edwin，你好。係Jimmy，係Professor Fan， 多謝晒。聽到。OK， 李生就好多謝你個分析好清楚，好即係 very much to the point， 好十分之感激。就我有3個問題，有2個比較簡單啲，一個比較複雜啲咁樣。第一個咧，我想問呢個offshore 嘅人民幣嘅 interest rate 咧，其實係由邊個定？係由香港定咧，定係由中國大陸嘅政府定嘅？呢個第一條問題。第二條問題咧，關於我哋咁大嘅即係一個 foreign exchange reserve fund 啊，佢即係比較大筆嗰啲嘅咧，究竟係呢個係金融管理局自己管理嘅，定係佢用即係出邊嘅 fund manager 幫佢管理，即係俾錢俾嗰啲 fund house 幫佢管理？呢個第二個問題。第三個問題咧，我想問一問咧，就 CNY to CNH 咧，我哋大家都知嘅。咁咧就，但我最近咧就發覺咧，原來仲有一種嘅。就我最近咧就行去Bank of China 個分行嗰度，就問嗰個櫃台嘅女仔，我就話我如果因為 Bank of China 而家可以開個戶口，佢同你將嗰套即係所有嘅文件咧，就同你送去大陸，咁就等於咧你喺大陸開咗戶口，等於你自己去大陸開戶口，但係你就自己唔使過去
咁我問個女仔，我話如果我喺你嗰度填晒啲表，俾晒啲證件俾你，你同我送過去即係大陸嗰邊，咁係咪當即係呢個係當係即係我喺大陸開戶口一樣咧？啊，個女仔話俾我聽，佢話唔係啊，佢話呢啲咧都係另外一種，咁啊變咗咪三種，即係 CNH、CNY，加仲有啲仲唔知叫做咩？咁另外咧，我有聽到咧，有啲咧叫 Type One Account、Type Two Account。李生，我唔知呢個係咪你係咪呢方面嘅專長？不過今日有機會啦，我想請教下，唔知你或者其他一位朋友可唔可以即係解釋一下咁嗱，第一個問題，因為嗰個女仔我諗佢自己都唔係好明嗰個。嗱，第一個問題 offshore market rate 咧，如果貨人民幣咧，我哋有個叫做人民幣 HIBOR 嘅，即係同 Hong Kong dollar 嘅 HIBOR 一樣，都係香港時間嘅早上11:15咧就會登出嚟噶啦。咁呢個就係人民幣嘅 HIBOR，咁係有嘅，係即係其實你港紙有咩，其實佢就一樣係嗰個即係 in parallel 都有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外匯基金嘅管理咧，大部分都係金管局自己做翻嘅，但係佢有一個 division 咧，叫做 external manager division，呢個就喺呢個 website 度睇到噶啦。所以 external manager 咧就係去揾外邊嗰啲基金管理啊，去幫佢做嘅。咁但係個佔比咧應該係 direct investment 嗱，你睇翻嗰個佢個 org chart 都有寫嘅 direct investment。direct investment 即係佢直接自己去做嘅。external manager 咧就係揾嘅外匯基金，即係外匯基金會揾一啲 external manager 去幫佢做嘅。咁大部分都係 direct investment 嘅。咁你話普通我哋咁睇點知啊？咁你睇嗰個 org chart 上邊咧 direct investment 嘅 staff 咧數目應該係多過 external manager 嘅。因為 external manager 你使好少人去管，即係去安排其他嘢啫嚇。咁所以答呢第二個問題就係大部分係 direct investment 本地，即係佢自己金管局自己做翻。小部分咧就係揾 external manager 去做嘅。好啦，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話究竟 CNY 同 CNH 係點咧咁樣？嗱，大家記住 CNY 同 CNH 係同一隻 currency 嚟嘅。喺好多年前咧，嗰時候即係我仲喺金管局做嘅時候咧，曾經 Reuters 咧就同我即係拗過，就話既然你而家有 CNY 就係本身內地嘅 offshore 咧，就叫做即係好多時咧啲人即係啲 dealer 啊交易商咧都叫做 CNH， 咁你應該有兩個 currency code，一就 CNY 一就 CNH。當時咧我係極力反對嘅，點解咧？我打個好簡單理由，我喺香港用 CNH 俾錢內地，佢嘅 starting point 就係 CNH， 但係佢 end point 就係 CNY 喎，咁係咪好混亂咧？內地人俾錢香港有噶嘛 ？CNY 就係個起點 ，CNH 就係個終點，咁係會好 confusing 嘅，係好 confusing 嘅。咁所以當時我就 argue 就話咧 ，CNH 咧係一個順口溜嘅花名。即係好似 Pound Sterling 咁，你叫做 K 寶，咁唔通你話 K 寶就係一個即係有個 currency code 咩？唔得噶嘛啊！好似呢個 New Zealand Dollar 你就 Kiwi， 唔通 Kiwi 又整個 currency code 咩？咁你 CNY 有個順口溜就係 CNH 就喺香港。咁 by definition 實際上嚴格啲嘅嚴肅啲嘅分類就係 CNY is renminbi delivered in mainland China。CNH is renminbi delivered in Hong Kong or other offshore centers， 就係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就先第三類咧，我諗就唔係隻 currency， 第三類反而係個 account type， 因為內地有啲 account 咧就係專嚟收外匯嘅，同埋專嚟俾翻錢出去外邊嘅。咁嗰啲係 type one type two 嗰啲，咁嗰啲我真係唔係專家啦，我就即係知道佢係有呢啲咁嘅分類法。即係喺香港開個 account 咧就好似好簡單咁樣，就係又冇話 offshore，又冇話 onshore，又冇話 offshore 啊嘛。咁但係喺內地嚟講咧，佢就分得好清楚。呢個咧就係外邊人嚟開嘅賬戶，所以咧佢係 cater for 一啲 offshore activities 嘅。咁 onshore 啲 account 咧就係普通嘅 account 嚟嘅咁樣，所以佢就有 type one、type two 啊、type three 啊啲嘢。只有第三隻 currency code 咧，我就唔清楚啦，我就未聽過呢個就。
多謝晒啱。即係 Esmond 有冇啲咩嘅結論式嘅一個嘅分享啊？我就想提兩個結論啫，或者兩個嘅觀點啦，唔敢講係結論啦。就係一就係外匯儲備咧，其實就唔需要太過擔心話，因為最近嘅財政赤字咧就會帶嚟有好大嘅波動或者減少。咁呢樣嘢，我諗我哋傾過今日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即係我希望係可以比較安心一啲啦。當然啦，連帶就係話嗰個財政赤字咧，我就係屬於樂觀嗰派啦。咁我亦都唔期望即係大家都好似我咁樂觀嘅，或者我亦都係比較盲目嘅樂觀啦。咁但係我覺得就真係最近咧喺呢個股票市場嘅交易咧，的而且確係帶嚟一啲希望咧，就係個財政赤字咧，可能唔係想象中咁嚴重同埋咁大嘅。咁就另一樣嘢咧，就第二個即係嘅觀察咧，就係話我哋成日都講話美國國債即係太多可能會係有個危機啦咁樣。但我只係想指出，就喺金融市場裏邊咧，其實個擔心就唔係美國國債太多，而係美國國債太少嘅，因為佢係主要嘅抵押品嚟嘅喺個金融市場裏邊就。好好，十分好。咁好多謝Esmond 啊，即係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咁我哋今晚咧瞓都瞓得好啲啦，應該即係係咁亦都多謝各位咧就參加呢一個嘅慢慢講呢個節目。咁希望咧就喺短期內咧又再同大家見面啊！多謝各位，多謝。好，多謝，拜拜，拜拜。